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net，每日都聽我分享，會唔會有啲悶呢？今日轉個方式，聽下人哋點講，快啲去片。幾多錢先足夠退休嘅生活？住公屋㗎啦，如果一個人咧6000零7000蚊，勉強可以生活落去。唔使病嘅話，淨係交租，每日嘅伙食有些少康樂，就唔包食煙嘅呢啲。係啊，真係好犀利。都係你後生嘅時候儲落嚟。係啦，冇錯。積蓄重唔重要啊？當然重要啦，可以伸直條腰做人啊，唔使走去社會福利署嗰度攞啲乜啊，仲要識得投資啦。如果唔投資咧，淨係積蓄咧，你俾通脹都食晒啦。儲錢係好緊要，冇辦法儲少啲咯。你搵10蚊，儲多2蚊都要儲。覺唔覺得養兒防老？依家邊有得養？邊有呢樣嘢㗎？仔大仔世界，我哋整個中國都唔願生細路，家下養一個細路係好多精神，好多咁。你教得好嘅話，你話教得唔好，你家下啱啊！但係佢自己生活都未有安穩啦，好孝順。自己有幾多收入，應該使幾多，自己有1個24，呢個就真㗎，睇住自己。